早晨啦，我係阿 Sam，今日咧教大家改善小腿抽筋嘅方法喎嚇。你有冇小腿抽筋咧嚇？平時OK 啊？如果半夜瞓覺嘅時候抽筋嘅話，點算咧？你要落咗床，跟住企喺度嘅時候咧，揾隻腳咧腳掌前腳掌咧踩住個牆啦嚇，跟住企直喺度咧，你扶住嘢啦嚇，咁咧就可以解決抽筋問題嘅。嗱，而家做其他嘢先好冇？嗱，偏前少少坐我哋 OK 啊，兩隻腳咧拍埋，跟住一隻腳咧就翹起佢。就翹得比較出啲啦。今次我哋因為咧個小腿呢個肌肉咧就要攞出嚟啦。咁一隻手咧，我哋係拉，好似拉住佢咁啦以防佢走咗去。另一隻手咧，你可以揾掌心推，或者揾拳頭推，係咪？或者甚至乎揾個前臂咁樣壓落去OK 啊，當然你要坐穩啦，係咪？咁就可以幫個小腿咧做一個按摩噶啦即係話按翻鬆佢抽筋嘅狀態係咩咧？就係肌肉用得過勞過緊嘅時候咧。咁咧，佢就會夜晚佢攰得滯嘅時候，你放鬆咗咧，跟住佢又放假放鬆咯，但係佢日頭咧佢過勞啦，好辛苦啦，係咪？所以佢半夜就抽筋啦OK 啊，用呢個方法先先按後拉，即係話按摩先，跟住之後就拉筋，一陣間我哋做下。而家用呢啲方法咧，按一按鬆佢先OK，自己幫到自己係咪好嗱，當按咗啦係咪OK 好，唔記得睇翻條片啦，好唔好？嗱，前後腳我哋要起身啦跟住前後腳撐住啦。跟住撐起自己OK好，跟住行咗喺後邊先，然後咧我哋就係前後腳好大步，記得好大步。你見到我人好矮咗係咪？因為我好大步啦OK嗱，後邊嗰隻腳咧就希望咧就係腳尖腳踭正前方正後方嘅位置，跟住後邊嗰隻腳踭就係唔可以離地嘅OK。後腳膝頭哥咧要伸直，全部咧都係留意後邊嗰隻腳嘅喎OK。靜態伸展喺度半分鐘左右啦，跟住做完之後咧。你要扶住凳跟住企翻好企翻好，你見到我咁高係咪？跟住咧嗱，好大步啦係咪？個步幅好大步，仲有前後腳左右分開少少咧，咁就會平衡啲嘅唔平衡你就扶住凳啦，扶住嘢啦，係咪？扶住牆啦。後邊嗰隻腳正前方正後方，腳尖腳踭嘅方向，後腳膝頭哥要伸直，而後腳腳踭唔好離地，靜態伸展半分鐘左右。拉完之後就翻嚟啦 OK 好，慢慢向前翻，前後腳撐住坐翻低先。OK 如果想重複再睇翻嘅話咧，幫到自己嘅拉筋先按後拉 OK 就係頭先個方法處理小腿抽筋嘅情況。如果覺得呢啲內容有用嘅話，分享俾你朋友 OK， 記得聽朝我哋10點鐘繼續出片，繼續見。